嘿嘿，大家好，跟我哋翻嚟，我係第一集嘅就係話點講呢？同呢位邊個雲朵一齊拍片，大家好，我是雲朵。講廣東話啦。好啦，隨便。其實我識講普通話，亦都識講廣東話，嘻嘻達。食啲嘢先。咁呢個係我嘅第一集啦。咁我同佢一齊玩嘅係生存模式，就係話你需要等人入咗遊戲你就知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咪入遊戲啊？嚟啦。高啦，等埋我先啊。嚟。OK，走啦，入遊戲，入邊個場？唔知哎我去咗邊啊？我去嗰度睇下先。我跟住你。呢度有一個叫 M 字頭㗎。暫停，我拎緊機。咦唔得啦喎，我得呢個 M 字頭睇。好啊，入唔入去啊？入啦。3、2、1，嘣！你見到未啊？我嚟嘅 Hello 嚟邊？咦，新嘅地圖喎。其新嘅地圖。幾好。說普通話，說白話，係咪有？仲有2分鐘幾。希望冇人哦。我係。呢個時間要唔要跳過呢？如果大家覺得麻煩嘅話，咁我哋就跳過啦。3、2、1。Hello。又翻嚟咯。咦？叻機。Hello，大家我哋又翻嚟啦。咁而家仲有1分鐘啦。對唔住，拖咁多時間，仲有30秒，加油！大家等待。30秒，好快啦。說普通話嗎？就等一下啫，等一下就可以玩啦。我叻機 L。我最唔中意嘅話就係等咯。我叻機。有個人好似外掛緊喎。有個人好似外掛緊喎。外掛，我想打死佢呀！嗱，如果咧你想睇到，拜拜啦。嗱，如果你想我睇到我咧，你外掛。有外掛咧，我就出一次外掛。我叻機。Oh no！Oh no！有裝甲。我叻機。求你攞到！我叻機。我叻機。我叻咗機咯！救命！食物。逃避啊！慘啦！點算啊？有人會殺死我㗎，好慘啊！我講真係叻機啊！點算睇咯？你喺邊啊？睇我。Yes。我一直重複地點。Oh no！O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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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有人想殺我 ！No！Oh no！Oh no！去死啊！今日好對唔住，今日叻機啊！去死啊你！我嘅食苦好弱啊！好似我嗰個，唉。你等埋我先啦。好啊，你係咪仲喺度玩緊啊？我行。添麻煩了，大家對不起。如果有人不會聽廣東話的話，那就真的很對不起了。因為我朋友要我說廣東話，所以今天就說廣東話吧。冇辦法啦。嘻嘻打。你嗰度好嘈啊！發生咩事？亂咁武器。係啦，既然有咁多時間，就我哋嚟逛下咯。我冇叻機。我而家讚你一口好啦，因為為咗大家唔會等待咁耐，所以暫停啦。好啦。大家好，我又返嚟啦！大家好，我又回來咯。你知道為什麼會有那麼大聲音嗎？跟住點解會有咁大聲音呢？因為我隔離，因為我旁邊。輸咗一場啦。好大聲啊！啱啱有個人有鑽石劍，唔知點解佢會有嘅。當然是抽到的，為什麼會突然之間用普通話了？
不会聽廣東話的人真的對不起哦。不過因為我不會打。等一下，你在哪？啊，呢邊我見到你啦，我哋而家去邊？最上面嗰個。等。SG 嗰個。SG 一個，3、2、1入去，點。我叻嘅。哦。咦？你喺我旁邊喎。喺旁邊。但嗰人有披風，我想要。我想問下嗰啲披風點嚟㗎？我想專有一個，因為係啦，大家應該冇發現我咧，其實有個標誌㗎，咩標誌咧？而家俾你哋睇下先。熊貓標誌。咦！你咁快就講出嚟？冇辦法啦。冇辦法啲咩啊？咁我哋而家就快 end 片啦，仲有5分鐘。我呢個都快支持唔到，我唔知。就係一個標誌，熊貓標誌，我想要用熊貓標誌嚟做一個披風。有個人都拍片喎。哦。一陣。如果佢哋睇我嘅片會點呢？嘻嘻，唔係我哋兩個嘅片。如果講 hello。如果大家覺得好悶嘅話，我先跳過啦。應該好好玩。好啦，而家應該剩單幾秒吧，我都唔知，睇下而家剩咗幾點秒，好緊張，我唔想再次按緊你機啦。5秒，4、3、2、1，呀！衝過去，搶啊！哦，鑽石！每個人搶咗。我冇攞到任何嘢。我攞到好少啫，拜拜。我攞到金劍。我嘅啲裝備冇攞到嘅，呢邊？我喺淘寶中。我冇武器都冇啊！咩意思啊？快啲走！我喺你後面，快啲走！快啲走！快啲可以打人啊！可以打人啊！快啲走啊！你喺邊啊？有人咩？我喺樹林嗰度。哦，有。等埋我。哦，有裝備一頭咯。喂，俾我一啲啦。OK， 但係我一個裝備都冇啊，所以我先整啲先。我有個金劍。有人嚟咗，哦，原來係你啊！你喺邊啊？喺度。睇唔到嘅，我睇到啦。邊個？哇！過嚟，快啲過嚟！有個人過緊嚟。過返嚟，睇住。我冇裝備啊！快啲！俾你個金劍喺寶箱入邊。金劍係啱啱嗰個寶箱入邊啊！ Thank you。OK， 金劍，我睇下先。我死緊啊！小心啲喂，哦。俾我多一個裝甲啦。好。一個鐵嘅嗰個。我需要多啲保護。俾咗你啊！快啲。我哋咁樣一樣啦。哦，有人嚟緊，我見到啦，走，快啲走！對唔住，我係好弱嘅。我唔係好弱，但係我麻麻地。呢邊啊，見到你啊！我要呢個啦。揾到裝備，我哋大家一齊分個。咦？入唔到去。快啲跑！入去㗎。我要去草林啦，拜拜。咦？你點可以入去嘅？入到，哇！見到啦！呢度有寶箱。咦？我覺得呢一個附近絕對有寶箱。等埋我。等陣先，我真係超緊張啊！所以你冇。太好啦！嗰度一定有寶箱㗎。係啊，但係先揾下先。誒，呢度得誒，呢度可以上嚟。幾時啊？寶箱見到啦！寶箱需要打開。有咩？入邊有。有冇食物？我唔知啊，打開唔到啊！啊，打開到啊！1、2、3，有食物，有蛋糕。喂，俾我個石劍。喂，你點樣上去㗎？你要唔要一個頭盔？快啲頭盔！快啲！誒，等陣先，俾你得啦。然後咧，你要唔要石劍啊？我需要。OK， 等陣先，我又要上去。你上去打破玻璃瞬間嘅時候攞啦，快啲！我唔識上啊。你唔識啊？好啦，我幫你。你幫我攞。哎呀，我唔想啫。喲！好驚啊！我驚，我只有一粒 diamond 咋。哎呦！你打破玻璃之後，一瞬間即刻打開張度。我打到啊！嗱，俾你石劍。嗱，喂！入邊有冇 diamond？我睇下先。
冇啦，只有一個麵包，你要唔要啊？要梗要啦，我需要食物啊！而我都需家要食物，但係我而家唔肚。你覺得今件好啲就食件好啲？梗係食件啦。好啲，快啲走啦！第一陣我需要攞埋啲食物。而家觀察緊，幫你觀察。我耳仔紅咗。而家我最需要食物同埋有蛋糕，你要唔要食？都食。Oh no！有人！ No！ 快啲走！過嚟！不要！過嚟呢度！快啲啊！佢過咗嚟，我哋可以圍毆佢。喂！啱啱個寶箱蟲有嘢咗。第一陣。喂！你打我！我打咗你啊！你打我！你都有食件咩？肚喎！太肚啊！得滯，快啲攞嘢，食。我去嗰度睇下，有冇嘢？我太悲哀啦，竟然。有冇人？冇人住，你而家喺邊？啊，肚喎，好肚喎，超肚喎！但係點解我一瞬間？你快啲入嚟幫手攞寶箱，我攞唔到。你竟然攞唔到咩？係啊。我想問下點解我突然之間一瞬間咁肚餓嘅？啊，有啊，Diamond啊！喂，俾我呢個嘢。好，然後你跟。你呢個。咦，你啱啱有食物㗎入邊。俾你，喂，你過嚟啊！我食牛肉。咦？俾一啲嚟啦。我梗係俾㗎啦。我俾就嗱，俾熟牛肉。好啊。我同你換。然後咧，我要。我嘅食物唔係好多。唔緊要，食物唔多唔緊要。你鐵鞋好啲。我有2個 diamond。啊，鐵鞋好啲。你有冇？我有2個 diamond，但係我冇棒同埋工作台。我有棒。好啊，俾我。但係工作台咧？係啊，而家就係問題係，我哋去 spawn 啦。我哋去重新點啊？有埋你樹啊！俾我鑽石，只有2分鐘㗎，快啲！快啲！呢度 ，diamond 啊！走！你掩護我。嗯。我哋而家迅速跑返過去。我超肚喎。你而家都唔係好肚餓啫。哎呀，反正我而家要食嘢啦。我想停落嚟。而家13分鐘啦，我好快就要退出去啦。我19分鐘啦。哇！冇啦。你嘅限制有20幾分鐘係咪啊？唔知。我嘅限制好似10幾分鐘咋。哎呀 ！Oh no！ 快啲走。Yes， 工作台。耶！工作台，快啲！加油！我今晚你要我你。耶！你要鑽石劍啊，因為我好渣咋。得。你都唔該大聲啦，其實呢個鑽石係我攞嘅，嘻嘻。冇辦法啦，但係太好啦，有鑽石劍啦。耶！咦？呢度有啲寶箱，好裝。我俾我啊！有埋牛肉添。哇，好裝啊，真係。有埋牛肉啊！呢個寶箱。係啊。呢個寶箱有埋牛肉。我呢一個有寶箱有埋豬扒。咁我攞牛肉。咁我攞豬扒。而家千祈冇太分心。有人過嚟即刻叫我要呢個。唉。冇辦法。入邊啲嘢全部俾晒你。啊！15分鐘啦。準備好。就佢。Oh no！ 有金劍。鐵裝。我哋打死咗呢個先。我打死咗鐵裝先。打死咗鐵裝。我死咗。Oh no！ 你哋2名，我哋3名。
算啦，咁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嘅片到此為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拜拜。拜拜。